Hello，大家波冇神啦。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我喺日本3月份呢個日本 Working Holiday 嘅一個生活分享啦。咁啊，照舊啦，一定係有呢個 hiking 呢個 hiking 啊，散步啦。咁啊，仲有參加咗啲唔同嘅 event 啊，又去咗呢一個嘅和歌山嘅附近啦。咁就首先就食咗啲嘢啦。咁啊，去咗一個喺日本嘅越南 event 啊。咁啊，有個越南嘅朋友仔啦，咁啊就喺日本度識嘅。咁啊，日本語學校唔係日本語學校，日本語教室啦嗰度識嘅。咁就邀請我去參觀，即係睇下體驗下啦。跟住完咗之後去食嘢啊，嘰哩卡啦嘢。咁啊，跟住又有同啲日本式嘅朋友仔去食下嘢啦。咁呢度就一路行嘅時候，見到喺市區入邊見到啲咁特別嘅一個荒廢嘅景色啦。咁啊，影低咗落嚟啦。咁跟住又係。都係照舊噶啦，都係同翻啲朋友仔去食嘢咁樣啦，跟住就到咗呢個3月份嘅 hiking 啦。咁啊，去咗呢個中山寺啊，咁一路行啦，沿住呢個中山寺，跟住就去呢一個嘅梅林啦，然之後就再即係喺梅林度一路行一路散步咁樣啦，然之後咧最後都唔係最後嘅，中間就會喺呢一個嘅一個草地啊，到食個晏啦，然之後就有呢一個嘅活動啦，玩啲小遊戲啊咁樣嗰啲嘅。咁啊，食完之後就去咗見到呢個舊行山啦，頭先見到個夫婦岩啦，跟住就會繼續去就會去到一個大林寺墓地啊、青方神清淨寺啊咁樣。然之後咧，今日就係咁就完㗎啦。咁嗰日咧，其實都行咗唔少嘅路嘅。咁啊，真係嗱，呢度就食嘢嗰度啦，有片好大草地咁樣。咁就係啦，行咗唔少嘅路，都幾攰啊。佢真係今次就有少行山 feel 啦咁樣。因為佢好唔定時，有陣時係可能散步，可能喺條街度行下咁樣輕鬆嘅。有陣時就真係可以行下山啊，會攰嘅。就係咁啦，咁樣就基本上啊，呢個3月嘅 hiking 就係咁樣嘅啫。咁跟住咧就去咗呢一個嘅係啦，完咗之後就會去到附近有一個就係呢條，唔係有呢條啦，呢一堆啦，有一堆白化咗嘅蛇係好有名噶啦。咁就去咗嗰度睇咗啲白化嘅蛇啦。跟住臨走嘅時候又見到啲櫻花啊，咁樣又影下相啊，咁樣啦。咁啊之後又係呢個咧就係我呢個去咗呢個日本嘅中華料理店啊，食咗啲中華料理啦。咁啊味道啊同香港食係真係唔一樣噶啦。咁但係咧就係金鑽啦，金鑽第一次真係入一個叫中華料理店嚟食一個中華料理咁樣。咁跟住呢個 menu 啦，咁呢個 menu 咧就係一個響日本橋附近嘅一啲嘅越南嘅餐廳啦。咁我就有個韓國嘅朋友就話佢嚟緊會去韓國，佢好中意越南嘅咖啡，咁樣就諗住響去越南之前啊就嚟揾下啲越南嘅餐廳食下，睇下可唔可以飲到啲咩蛋咖啡啊，咩牛油果咖啡咁樣啦。咁啊呢間其中一間啦，咁嗰段時間食咗好多次越南嘢噶啦。咁啊，點解影低呢一個咧？就係你見到啦，英文同埋中文都有啲奇奇怪怪嘅翻譯嘅，例如嗰個小食咧係冇乜嘢問題啦，我有一出小食咁啊。但係佢英文係直譯嘅係 junk food，咁啊怪怪地啦。咁啊，但係大家睇翻咧，左邊1999蚊990 yen 嗰個中文譯名叫去他媽的油炸食物啊！呢個翻譯就覺得實在太有趣啊，所以就影低咗落嚟啦，個紀念啊。跟住落嚟都係啲食嘅嘢啦。咁啊，呢一個就都幾得意啊！佢搬上嚟嘅時候有啲煙啦。咁啊，之後就同咗個 friend 啦，去咗呢一個嘅北千里附近啊。咁就呢個。去下啦，有冇未去過？之後咧就有呢個 event 啦。咁呢個 event 就係呢個日本語教室啦。咁搞個 event，咁啊響個星期六定唔記得星期日啦，定唔知星期五公眾假期咁樣啦。就係有一個咁嘅 event，就係話擺個攤位喺度，然之後同啲細路仔咁啊講下你嗰個地方嘅
say hello 嘅打招呼嘅方式啦，咁樣一個體驗啦。咁講真就係、亦都我覺得好多謝呢一班日本語教室嘅志願者啊，咁樣嗰啲啦。另外覺得呢一個旅程覺得好溫馨、好親切啦，亦都係我覺得有一種好想屬於呢一度，但係始終都係知道自己得一年咁啊，翻到去香港嘅時候就係、你唔好話呢份緣係會就咁完結啦，始終都會仲有機會，可能你去旅行啊，揭一卡嘢會翻咗嚟日本大阪啦。咁但係始終就係、就係冇而家咁可能見得咁密啊咁嗰啲，咁真係我真係覺得呢種親切係真係令到我有一種好想留喺度嘅感覺嘅，但係就你話係咪真係好想喺日本度移民，又真係冇咁嘅感覺喎。咁跟住呢度啦，佢哋完咗個 event 之後咧，就一齊去同嗰班日本嘅sensei 啦，咁啊去咗呢個咁啊響附近嘅一個叫做城寨食堂嘅。港式餐廳啦，或者係叫做港式料理店啦。如果日文嚟講嘅話，咁可能就係、咁就嗰度就擺咗好多電影嘅 poster 啊，咁樣嗰啲咁樣。大家都知道日本最近因為九龍城寨啦，咁都有多少嘅即係港產片都多少喺日本度又興翻起少少熱潮嘅。咁呢一個店長咧，佢就話香港人啦，咁啊本身好似都有少少拍攝底嘅。咁啊有做開類近嘅嘢啦，咁啊佢間鋪頭亦都有話伍允龍去幫襯過，留低個簽名咁樣嘅。咁就跟住我就自己一個去咗呢一個嘅和歌山縣嘅呢一個士拉哈麻啦、白濱啦，同埋呢一個嘅那智瀑布嘅。咁啊，首先就去咗遠啲嘅嗰個先，頭先見到啦，就係嗰張Google 嘅地圖。咁就離呢一個大阪其實都有段距離嘅，我正坐，因為佢冇其他選擇可言㗎，就係得JR 嘅啫，坐 JR 差唔多坐去到我第一班唔係第一站係去咗嗰個那智瀑布嗰邊先嘅，咁就係嗰個聖土站啦，咁就坐咗成差唔多5個鐘頭車㗎啦，咁就係啦，就5個鐘頭真係辛苦嘅。至於你話，值唔值得去咁樣，你可能我覺得我自己做個總結就係我去咗2晚3日啦，3日2晚啦，咁就如果冇去過嘅，你咪去下睇下咯，即係欣賞下啲大自然啊、Kitty 卡嘢。但係如果你話去過嘅話，其實你應該都同我有一樣嘅諗法啩，我估即係同一個地點未必想再去一次咯。因為嗰邊話就話觀光地界，其實就唔係話真係咁多嘢玩啊，或者點，真係影下相去下就算咁嗰種啦。咁啊頭先見到啦，有個叫大門版嘅啦，咁大門版如果大家上網 search 下嘅話，就會有一個好靚嘅一個有山滿青苔嘅一個陰暗嘅一張寫真，一張相嘅。咁啊好彩啊，唔話唔好彩啦。咁嗰日我去嘅時候天氣幾好啦，咁啊影唔到嗰種 feel 啦。咁但係都好嘅。咁因為我第二日再去第二度嘅時候，佢係落雨嘅。咁啊再趕啦，咁就係啦。咁啊一路行啦，一路影下啲花花草草啊，又係咁。跟住就會去到嗰個嘅嗰個嘅那智大社啦。咁啊一個神社嚟噶啦。咁去到嗰度就會有一個嘅呢一個求籤啦，咁個籤筒係比較大嘅，因為同我哋平時可能普通神社見到嘅唔同啦，佢真係好大碌嘅，即係可能有1/3個人咁上下咯。如果我1米7嘅話，咁可能佢係大概50厘米左右。總之就頭先見到就好大碌嘅，跟住呢度仲有一個捐樹窿嘅環節啦。咁啊，你買過嗰啲嗰啲，我唔記得咗叫咩，嗰啲叫即係寫字嗰啲板啦。咁咧，跟住就寫完之後就去咗入去個樹窿度捐一個圈，跟住 Kitty 卡又掛埋啲嘢咁樣啦。咁跟住就隔離就有一個叫三重塔啦，仲係喺個瀑布隔離嘅。咁你見到個瀑布啦，同埋個三重塔嘅。然之後就沿路一路行落去啦，咁啊經過個三重塔啦，經過三重塔之後咧，就會去到嗰個那智瀑布啊，咁始終都要行少少時間噶啦。咁確實啊，我人生入邊
上一次啦，去嗰、個聖美子嘅時候都有見過瀑布嘅，但係去到咁長嘅瀑布就真係人生暫時第一次見啦。咁啊，確實係都有種感動嘅感覺嘅。咁啊，大家如果可能即係人生經歷多過我話，呢啲濕咗小兒科咁冇計啦。咁我係真係見識少啊嘛，咁係啦。咁啊，跟住就佢附近啦。頭先呢一度真係好鬼多青苔啊，Kitty 卡嘢咁樣，咁啊影下啦。咁啊，然之後就去到住嗰度啦。咁啊落翻去頭先嗰個聖普站嗰度啊。咁就嗰度就好鄉下、好鄉下嘅一個地方嚟㗎啦。夜晚係基本上係誒得商店街嘅幾間嘢係有開到可以食嘢嘅啫。咁就其他譬如有好多都已經係執咗粒啊，可能2020幾年嘅時候已經執咗粒啊，可能疫情執咗粒啊，或者點樣樣，或者係好早已經閂鋪。即係平時如果你話去日本旅行，可能佢哋8點鐘收鋪嘅商店賣嘢嘅地方，佢可能嗰度就係我記得5點至6點就已經收咗鋪噶啦。咁就嗰度有啲將條街道嗰啲竹湯啦，咁樣就可以免費咁浸一下，然之後可能喺個海邊度啊，或者點樣樣傾下偈啊，kitty 卡啦嘢啦。咁啊，其中一個嗰邊嘅景點啦，就係呢一個嘅海上嘅一個鳥居啦。咁啊去咗嗰邊打下卡啊，咁啊又周圍行下啦。咁啊，但係都係嗰句啦。咁嗰度真係好鄉下嚟嘅。夜晚咧，除咗商店街比較燈火通明少少之外咧，係真係好黑嘅。如果真係大家係即係，如果兩三個人去嘅，一班人去咧，可能就冇乜嘢嘅。但係如果一個人去嘅話，就真係小心啲啦。咁我自己都係一個人去啦，咁所以其實有好多位我都唔敢行到太深入嘅，始終都夜啦。嗰度真係好黑嘅，一夜咗嘅話。誒，好似頭先嗰個鳥中唔係海中鳥居咁啊，嗰邊係真係基本上冇鋪頭冇燈咁滯，有人住嘅，但係就你都唔知嗰度邊間屋有人邊間屋冇人啦。但係好似都好新淨咁，但係其實佢哋入邊連燈都冇開到㗎，所以就真係小心啲啦。如果真係去嗰邊嘅話，咁嗰邊就最出名就係食呢個吞拿魚啦。咁就喺嗰邊晚餐度就是但揀咗間餐廳，平平地唔算太貴，即係唔係平嘅，只不過唔算太貴嘅餐廳啦。咁啊點咗份嘢啦。咁啊頭先講咗嗰邊係出名吞拿魚啦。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哋有個吞拿魚嘅一個市場每朝嘅。咁我去到嗰邊我先知嘅，係酒店嗰個姐姐話俾我聽嘅。咁而家呢度啦就係嗰個朝頭早嘅嗰個吞拿魚市場啦。咁就因為知道咗呢件事啊，咁啊，梗係要去睇下啦。咁本身都講住一晚，咁啊，最多就係早啲起身。我記得係7點鐘開始，是8點鐘開始啊，好似7點鐘開始嘅。咁啊，一大朝早行咗過去嗰邊參觀下咁樣嗰啲嘅啫。咁就我老老實實呢3日2夜係每一日我都係極早起身咁滯噶啦。咁啊，點解咁講咧？因為朝頭早咧，第一日朝頭早咧，應該話去大阪去和歌山嘅 JR 咧係得4班嘅，都係唔知4班定5班啦。咁啊，朝頭早8點定9點，跟住12點，然之後下一班就去晏晝唔知3、5點咁上下噶啦。所以咧，你一係就揀朝頭早直接懟過去，咁啊變相我就揀咗8點幾個班啦。咁就呢個8點幾嘅話咧，咁啊大家都要梳洗啊，kitty 卡嘢準備啲嘢，咁啊變相又好早起身啦。咁啊第二日頭先都講咗啦，就係去呢個魚市場啦。咁所以佢7點開始又要早起身去睇下個魚市場咩料啦。咁當然你冇去過，我都覺得你值得去睇一睇嘅。但其實你真係唔使咁準時去，因為你其實冇嘢買啊，冇嘢賣啊咁樣嘅。即係你冇份參與入邊，你就喺出面影下相咁樣嘅啫。跟住就去咗隔離嘅一個8點鐘開始提供朝頭早餐嘅一個market 啦。咁啊食咗個早餐啦，對住個海嘅，然之後就開始出發去呢個士拉哈麻啦。咁去呢個士拉哈麻咧，咁就搭 JR 啦，都係冇得揀噶啦。咁就都搭咗成個幾，差唔多2個鐘頭嘅。因為你預大阪去嗰邊嗰個幾浦站啦，用咗5個鐘頭。你而家呢個士拉哈麻等於係中間咁上下，咁啊一個回程嘅一個中轉站咁樣。咁嗰邊就出名咧，就係一個嘅海水浴啦，即係沙灘啦。
係啦，咁啊，但係咧，我去嘅時候咧，就係呢一個嘅春天啦，咁就基本上就正常嚟講係冇乜人會去嗰邊係游水啊、k i 卡拉嘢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一個溫泉啦。咁頭先我都講咗啦，咁就係比較係春天啦，亦都唔係話太即係當然啦，溫泉你一年四季你都可以去浸，但係就可能冇咁舒服啊，或者 k i 卡拉嘢啦。跟住就我一路行過去嗰個嘅一個嘅觀光點啊。因為佢啲觀光點咧，全部都喺晒海邊附近，有溫泉也好啊，頭先講嗰啲海灘啊、k i 卡嘢都好啦，全部都喺海邊嘅。咁但係佢個站咧就真係唔係完全唔近海邊㗎，你行過要個鳩幾鐘㗎，跟住就你可以揀搭車嘅，但我諗下嚟都嚟到啦，咁我可能用多啲用雙眼啊，用隻腳去感受下呢個附近嘅環境啦。咁啊行咗個幾鐘過去啦，跟住就一路行見到一個咁嘅一個樂園啦，咁啊見到一隻類似亞古獸嘅物體，咁啊但係佢話佢45周年啦，咁我當然唔知嘅吉祥物係幾時有啦，但係就只可以講因為太似亞古獸，所以影低咗落嚟啫。咁啊，跟住到咗嗰個海灘啦，咁啊行咗過去影咗啲相啦。咁就因為頭先都講過嘅，就係一嚟啦春天啦，二嚟咧其實我嗰日去咧有少少雨嘅，即係唔係話好大少少咁樣啦，雨都要擔遮咁嗰種嘅。咁就變相就係啦，基本上冇人咁滯啊，去到嗰個海灘咁啊，影下相，跟住又係周圍行，打開 Google Map，跟住有啲咩所謂嘅景點就行一行，即係來都來了啊，咁啊，梗係乜都影下，乜都行下，都係頭先咁講啦，一路行一路用對腳、用隻眼去感受下呢度附近嘅觀景啊、感覺啊咁嗰啲啦。咁就頭先講啦，海邊啦，咁啊一直沿住海啦，咁啊呢一個就其實呢一嚿石或者一個島仔啦，都係一個嘅好似叫 N 島啊定唔知乜鬼嘢嘅，都係一個景點啦。咁就跟住去到佢嗰個嘅即係 Google Map 嗰度啦，佢會有幾個唔同嘅打卡點嘅，就係影呢個專門影呢個 N 島嘅。咁我逐個去到最遠嗰個影完就收工，就係咁嘅啫。咁啊，跟住就頭先講啦，呢度係一個溫泉嘅地方啦，咁就變相咧，佢好多咁嘅坑渠咧，其實會見到有好多咁嘅煙啊，會飄出嚟嘅。咁啊，佢哋嘅溫泉嗰啲煮嗰啲熱水嘅地方啦，咁啊都幾得意啊，影低咗啦。之後就呢個係個溫泉旅館啦，咁啊好貴好貴，本身700幾 yen 嘅啫，咁連埋稅啊，乜乜費物物費成1000 yen 一晚啊！咁啊，景觀啊，見到都幾靚嘅，亦都係有一種即係你入到去要除鞋，然之後可能着拖鞋啊、kitty 卡啊，響佢個館內去行啦。你浸溫泉行去溫泉嗰度又要咁樣去做啦。咁就係直到去你一係退房，一係就你要交你條匙去個 reception 嗰度，然之後攞翻對鞋，你先至可以出去出面可能食嘢啊或者買嘢咁 kitty 卡嘢嘅。如果唔係你就一直對鞋都擺喺佢哋個門口嘅 locker 嗰度噶啦。咁啊溫泉嗰方面咧，咁佢就分男女啦。咁我男人嚟嘅就入唔到女嗰邊啦，我就可以分享男嗰邊。咁男嗰邊嘅話咧，就室內就有兩個池啦，同埋一個細細地嘅桑拿啦。咁啊室外嘅話亦都有兩個池嘅。咁一個就係嗰啲石頭 feel 嗰種啦，另外一個就係你浸喺木桶入邊嗰種。如果大家有去過嗰啲日本嗰啲所謂溫泉啊、其他嘢，都大概係呢啲 feel 噶啦。咁啊，跟住另外咧就仲有一個出面咧就再有兩個叫私人溫泉，同埋一個男女混浴嘅。咁啊，男女混浴嗰度咧嗰啲規則太麻煩啦，我唔想特登去搞啦，咁我就唔特登去嗰邊去睇去整啦，我自己都尷尬又成咁樣。但係佢咧即係你唔係裸體嘅，佢有講到，佢係要着翻嗰啲圍巾啊，即係男人就淨係圍下面啦，女人係圍晒全身咁樣去圍嘅。跟住就嗰啲私人嘅溫泉咧，咁你哋可以去 book 啦，又或者去排隊嘅。咁我去到嘅時候都嚟到來了啊，咁啊排咗一陣啦，排咗大概廿零分鐘咁啊，咁啱就前面嗰個就浸完咁啊，跟住就到我去啦。咁啊，完完全全係一個你當可能4到5個人浸到入去嘅一個溫泉啦，而且係
一個獨立嘅空間啦，可以望到出面。如果朝頭早浸嘅話，你可以望埋出面嗰啲海景啊、Kitty 卡嘅嘢都應該幾正嘅。咁啊，跟住就呢個第二朝啦，咁啊去咗呢個温泉嘅，因為呢個温泉旅館咧都喺海邊啦，咁啊温泉旅館有個類似觀景台咁嘅嘢，咁啊影咗張相啦，跟住就去咗呢個三段崖嗰邊就即係都係景點啦，見到 Google Map 度有啲咩景點就行咗過去，都影相啊，咁啊嗰日一開始嘅天氣都幾靚，都幾靚幾正㗎，你見到啦，個海有藍色，個天有藍色咁啊，只不過跟住慢慢一路行過，佢又冇落雨，但係就烏雲就開始密布咯。咁就係啦，跟住就一路行。咁其實講真，全部都係海邊嘢嚟嘅啫。可能有啲即係啲海浪衝上嚟，你嗰啲岩石啊，嗰啲岩石嗰啲觀景啊，Kitty 卡嘢。如果你話我冇去過嗰邊見下嘅 OK 咁樣，但係你話好感動啊，Kitty 卡嘢咁，我又覺得未至於。但係都係嗰句啦，如果冇去過嘅話，去一去亦都無妨嘅。嗱，你見到啊，呢度開始啲雲就多噶啦。咁啊，但係咧就你話推唔推薦？即係好似譬如我話我去大阪，可能去7日咁樣，然之後我花可能3日4日去和歌山咁樣，我自己又覺得好似你可能你去京都咧，你可能去奈良，或者你可能京都奈良都去過好多次啦，真係冇地方好去，你咪去咯。但係就你預咗唔係，嗯，你預咗係譬如你係真係去一個好度假 feel 嘅話咧，即係唔係去一個講行程講要影好多相即係要 shopping 啊 Kitty 卡啦，你淨係影大字影相，你可以連咁嘅相咯。咁啊，跟住又食嘢啦，晏晝食咗一間咁嘅餐廳啦。咁啊，頭先你見到都幾豐富嘅，都1000 yen 啫喎。咁啊，有少驚喜嘅。咁啊，影低咗張餐廳啦。跟住又係繼續喺海邊度啦，又有啲岩石啊，又係所謂即係喺 Google Map 嗰度就係一啲嘅景點啦。咁嗰邊都好多人嘅，日本人又有，旅客又有。我見到嗰啲咩，哇，老老實實呢個白濱咧，我唔知點解我嗰日去嘅時候咧，係我暫時嚟講，即係心齋橋都冇咁多香港人啊，老老豆豆。因為我住嗰間溫泉旅館咧，唔知係嗰日佢哋跟團定點咧，好多香港人。咁所以我唔知道究竟係香港人嘅大家究竟係中意呢個地方啦，呢個白濱啦，白濱係咯，呢個白濱啦，究竟係大家咁中意一定係抑或係即係咁啱嗰一團人嚟咗之後，我自己感覺好似好多人，好多香港人呢咁樣。咁啊，到最後就4月，唔係3月尾啊，3月尾就同呢個日本語教室嘅人啦，咁就去咗呢一個嘅賞櫻大會啦，係咯嗰啲お花見啦，咁啊嗰邊就去咗個教室附近嘅一個公園嚟嘅，咁嗰邊嘅櫻花就唔算話好多噶啦，即係比起賞櫻就我覺得係一個大家聚會嘅一個理由咁解嘅啫。咁啊，最後嘅話就係一個因為我有單到嚟到日本之後有單到嗰啲 Lamco 啊、Jigo 嗰啲咁嘅夾公仔 Apps 啦，咁就見到話有個 event 喎，去到開呢個 event，跟住就俾個工作人員 staff 上去睇嘅話，就可以有張免費嗰啲 PR 卡喎。喂，咁喳喳啦，哇，攞咗包嘢咁啊！係咁啦，咁啊，成個3月嘅分享就到呢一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就記得俾大家留言啦、分享啦，同埋訂閱嘅啊，係，仲有最後就係分享埋呢個最後嘅同日本人交流完之後嘅小知識啦。咁就係呢個日本嘅睇，即係你去日本嗰啲影院度睇戲啊。咁啊，如果佢入場係呢個10點50分嘅話咧，咁你預咗咧就係入場嘅之後咧，就算你準時入場10點50分入場啦，佢都會播你15到20分鐘嘅廣告嘅。咁就香港都有播啦，但係我印象中就好似冇播到15分鐘到20分鐘咁長啦。我嗰日就真係硬生生睇咗20分鐘廣告咁多嘅。咁就拜。